Just wanna be with you till the final curtain falls. Just wanna be with you, then no nothing at all. Cold nights, dark days, I wanna be with you. Wanna be with you. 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簡單唔簡單，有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今期時間我哋喺珠海嘅十字門下，左手澳門，右手橫琴咁靚嘅呢個位置啊，翻到中海環宇天下嘅呢個樓盤。咁呢個樓盤嚟講咧，今期就唔帶大家去睇一啲海景房啦，因為一啲海景房咧，37,000、39,000咁樣嘅單價係比較貴嘅，加上咧目前嚟講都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啦嚇。今次咧就帶大家睇翻一啲比較低樓層少少剛需嘅呢啲價錢啊，性價比高嘅呢啲單位啊，因為咧中海環宇天下呢個樓盤咧，佢競品嘅旁邊灣灑1號咧就成日同佢去比價嘅。咁其實灣灑1號咧一直嘅價錢都係比較低啦嚇，單價係28,000、29,000，其實都有好多樓層可以選擇。所以中海環宇天下咧喺咁樣嘅情況之下目前咧佢都搞一啲好優惠嘅價格啦，即係想快啲清晒嗰啲比較低樓層嘅呢啲樓盤、低樓層嘅呢啲單位。所以今次帶大家翻嚟睇，就係我哋 B 地塊匯德利呢邊一啲79平方97平方同埋114平方，稍微低少少樓層嘅單位咧，其實都可以做到28,000幾、29,000咁樣嘅單價，係非常之優惠嚇。OK， 依家就事不宜遲，帶住大家咧去睇一睇。咁我哋依家就上到佢呢邊嘅實地示範單位啦。咁佢呢一套咧就係位於我哋成個中海環宇天下 B 地塊匯德利3座嘅31F04號單位嚇。咁佢呢一套單位咧就79平方嘅戶型啦，確實都做得唔錯嘅，3房1衛，實用面積咧就已經係77個平方97% 嘅實用率都唔錯。咁我哋依家睇到咧佢就冇放家私家電嘅，比較直觀啦。睇到呢啲全部都交標嚟嘅，係啦。咁我哋從門口睇一睇。佢呢一座嚟講咧，一樣嘅都係2梯6伙單位。咁電梯咧就位於呢個位置嚇，就喺我哋門口旁邊嘅呢個電梯一出嚟咧，就入到我哋門口噶啦。門口嘅膠標咧，一個鋼質木質嘅呢個防火門啦，可以睇一睇。都係比較厚實、比較靚嘅呢啲質感。係一個飛利浦嘅呢個電子鎖啦。咁鞋櫃嘅位置咧就唔算話非常之闊嚇，一個80公分嘅鞋櫃，上下嘅櫃做好嘅，係啦。咁喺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呢邊就有一個廚房。大概可以容納到2個人啦，係啦。咁佢雪櫃嘅位置咧就喺呢度，係啦，呢個位置放一個雪櫃。咁其實就只能夠放一個單開門嘅雪櫃嘅，咁就唔使擔心呢個櫃下其實佢呢度係實嘅，唔係櫃門嚟嘅，就唔驚話放雪櫃會阻住櫃門開合。睇到嘅交標上下嘅櫃都係交樓標準啦，西門子嘅廚房3件套咁仲有呢個燈條就少咗呢個梁把嘅，係啦。咁呢個趟門嘅質感都唔錯嚇，咁樣拉埋。都非常之好，其實中海嘅品質做得確實都唔錯。嚟到呢個位置咧，就放一個4人嘅餐廳嘅位置喺呢度，係啦。咁交標嚟講咧，就東芝嘅呢個係中央空調啦嚇，同埋每間房都有仲有燈條啊。咁呢個燈泡仔咧，未來我哋收咗樓自己換一個主燈咁就 O K 嘅啦。咁喺佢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就有3.4米嘅，咁就未來交標咧。呢個位置就全部幫我哋通鋪出嚟做好風窗嘅處理㗎啦。我哋嚟睇一睇呢個景觀。咁佢呢度咧就係位於一個西北朝向嘅呢個窗景所以有陽光係曬到入屋企。依家目前咧就下午嘅4點鐘左右，睇到對面咧就可以睇到成個勤務新城呢邊嘅一個樓盤啦。樓下咧就係華發商都2期嘅位置係啦。咁華發商都嘅一個門口咧就係佢地鐵站嘅位置所以我哋呢個樓盤一落樓行過呢個紅綠燈嘅位置咧，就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啦，大概3分鐘步行嘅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咁我哋呢度係朝翻北邊對翻呢個主幹道嘅話，大家可能覺得係咪會好嘈啊？咁其實唔係嘅，大家可以鏡頭移過嚟呢邊咧，我哋會發現呢啲車流咧，基本上去到我哋呢個位置之前咧，已經係入咗隧道噶啦所以就唔會話有太快嘅呢個車速我哋樓下咧就係紅綠燈嚟嘅，咁等紅綠燈嘅呢啲車速咧都唔算話好快。所以就唔會話有太大嘅噪音最靚嘅景觀咧，我哋可以睇到佢朝翻我哋東向嘅呢個窗景咧，可以望到成個澳門島嘅，係啦，新葡京嘅呢個位置都好靚仲可以望到我哋樓下嘅呢個千億配套商務中心呢邊都可以望得到
非常之唔錯嚇。OK， 我哋入去休息區睇一睇。咁首先睇到呢邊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啊。咁成個戶型咧就呢一個客廁嘅，睇到嘅都係交流標準啦，鏡櫃啊、美容燈啊，同埋 total 嘅呢啲洗手盤啊都係交標嚇，做到乾濕分離。咁呢邊咧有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基本上一半係按照陽台佈建嘅，所以就有1/4嘅呢個面積係贈送嘅，大概有9個平方啊。咁再入到嚟呢邊第二間房，呢間房咧依然都係按照一半陽台佈建啊，有9個平方，有好多係贈送嘅面積啦。咁呢兩間房咧，我哋可以發現嚇，都係同我哋陽台係同一個朝向啊，包括一陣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都係按照同樣一個朝向。咁嚟到呢度就會多一個窗啊。咁呢個窗其實佢嗰邊係一個天井位啊，咁你完全係可以唔使要佢做一個櫃喺呢邊啊，增加我哋儲物嘅空間。做咩咧？可以做衣櫃啦，係咪先？咁就唔使話佔用我哋房間入邊嘅面積，喺度做個衣櫃或者係做一個儲物嘅櫃啊，放啲零食啊，放啲其他嘢都好嘅啊。咁入嚟呢邊係我哋成個主人房。咁主人房佢呢邊就有飄窗嘅，加埋飄窗咧，呢邊有12個平方啊。全屋嘅中央空調全部都有齊嘅啊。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勤寶新城入邊嘅嗰啲樓景啊，樓下可以望到華發商都啊咁樣。咁我哋發覺佢門口轉角嘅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稍微細啲嘅 L 型嘅呢個飄窗嘅位置。咁呢度可以做咩咧？都可以做衣櫃啦，或者做儲物櫃啊，係嘛？增加我哋放嘢嘅地方。好啦，咁依家咧呢套單位就基本上睇完啦嚇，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啊。咁呢一套咧確實佢戶型啊各方面使用率啊都係做得唔錯嘅。咁如果大家想喺成個十字門加一個非常核心嘅位置嚟講嘅話咧，確實中海環宇天下佢呢一套單位咧係可以選擇嘅嚇，因為佢係成個中海環宇天下入邊咧最平嘅單位嚟㗎啦嚇。咁呢度嘅一個總價嚟講咧，佢如果係一啲稍微低少少嘅樓層，你就可以攞到係230萬以內可以攞得低嚇，單價咧28000幾就可以攞低㗎啦。咁如果你上一啲高樓層啊，上海可以睇到澳門嘅景觀，你就要去到240幾萬左右，你就可以攞得一套係啦。咁如果呢套單位對比起對面嘅，例如係四季廣場啊、天聯系列嘅呢啲細戶型嚟講，確實佢嗰邊咧亦都有100零萬可以攞得一套1房或者2房。但係如果你想長住啊，住得舒適嚟講嘅話咧，想有園林嚟講，一定係呢一種戶型咧係更加之舒適嘅。OK， 而家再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97平方嘅呢個戶型。好啦，依家咧我哋再嚟到佢97平方嘅呢個戶型嚇，3房2衛嘅，確實呢個戶型咧都做得唔錯，因為咧比較實用啊。佢室內嘅面積咧有91個平方，93% 嘅使用率。我哋再嚟重溫一下呢個戶型嚇，因為咧之前阿 Ben 都有過嚟拍過嘅，睇一睇入門嘅交標先啊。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鋼質嘅木質嘅防火門啦，有一個飛利浦嘅電子鎖。咁入門口嘅呢個鞋櫃咧，到時係交標嚟嘅啊。佢儲物嘅地方都比較多嚇，下邊放鞋啦，上邊儲物。咁呢邊仲有個全身鏡。咁打開咧，入邊可以放啲雨遮啊，咁呢個位置仲可以放啲外套啊，或者放啲其他嘢。咁喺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睇一睇呢個廚房先。咁呢個廚房咧就做咗 L 型嘅廚房啦嚇，都係比較好嘅，因為咧佢呢邊係做咗咁樣摺疊式嘅呢個雙趟門，一打開咧，哇好光朗係啦。咁然之後可以睇到佢交標嚟講咧，上下嘅櫃啦都係做好嘅嚇。咁廚房嘅3件套就係西門子嘅一個呢個係洗碗機嚟嘅係啦。咁然之後呢個 island 嘅位置咧，其實都係做好嘅，增加我哋儲物啦、備餐區都多啲啦，係嘛，都比較好用嘅呢個 island 係啦。咁唯一一點咧就係佢頭頂呢邊啊就少咗個涼霸。咁未來咧我哋收咗樓就喺呢個位置咧，佢預留我哋可以做涼霸嘅位置啊。咁呢個戶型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嘅一個開間係非常之闊，有4.3米咁闊嘅開間嚇。97平方咧，其實做咗咁闊嘅開間真係非常之難得。我哋嚟睇一睇咁闊嘅開間，佢擺翻呢個餐廳嘅位置，其實未來可以放翻一張係6人米嘅長方形嘅餐廳啊。咁旁邊咧可以睇到佢過道位置仲好闊嚇，呢邊咧仲有50公分厚嘅呢個係餐邊櫃啊。咁冰箱位置咧就可以放喺呢度啊，做一個隱藏式嘅雪櫃放喺呢度係啦。咁闊嘅一個開間嚟講嘅話咧嚇，4人嘅 sofa 放喺呢度。咁未來咧電視嘅呢個尺寸其實可以擺翻一個100寸嘅電視，完全唔成問題嚇。有咁闊嘅開間你可以享受得到。咁未來交標嚟講嘅話咧，就東芝嘅呢個係中央空調啦嚇，仲有燈帶啊都係交標嚟嘅啊。咁從我哋餐廳到我呢個位置嚇，再到陽台呢邊咧就有8米嘅一個進深噶啦。因為佢未來呢邊交樓咧，
就非常之好嚇。對於中意封窗嘅朋友嚟講咁開發商咧佢就直接幫我哋通鋪晒，封好窗交到俾我哋就慳時，就唔使我哋未來收咗樓自己搞，係咪先？咁封咗窗之後咧，洗衣機、乾衣機未來就放喺呢個位置嚇，剛剛好嘅就可以做一個洗手池喺呢度都可以放啲係啦，喺度嘆下下午茶都係非常之靚嚇。依家可以睇到陽光曬入嚟咁呢個朝向咧就係朝翻我哋南向嘅，偏少少西向係啦。咁出邊嘅景色都唔錯咁如果買到稍微高少少嘅樓層去到一個19樓、16樓左右，咁完全可以越過前邊嘅樓座，可以睇到馬騮洲山嗰邊嘅。咁我哋再去到休息區睇一睇下。咁呢個戶型嘅特點咧就例如我哋陽台係朝翻南向，咁其實佢3間房咧同樣都係朝翻南向嘅。我哋呢種叫做4開間同朝向呢種戶型係非常之好每間房咧都係冬暖夏涼啦。咁呢間房嚟講嘅話咧，佢有基本上有好多係按照呢個陽體嚟佈建嘅，所以贈送面積咧有1/4嘅面積係贈送嘅。咁佢呢間房咧有10個平方係啦。咁最大一個亮點咧，同時佢呢邊係冇飄窗嘅俾翻我哋腳下可以活動到嘅空間咧係更加之多嘅係啦。咁未來呢邊呢啲膠標咧都係白色嘅牆，每間房咧都係東芝嘅呢個中央空調嚟㗎啦過道嘅位置咧呢邊基本上都係白色嘅牆嚟嘅係啦。再睇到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咧都係10個平方睇落去咧有啲陽光曬入嚟係非常之寫意好溫暖係啦。咁我哋再睇一睇我哋客廁嘅呢個位置。咁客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北邊嘅呢個位置係啦。咁客廁位置咧基本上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啦，做到乾濕分離鏡櫃美容燈同埋呢個涼把都係做好嘅咁從呢個門口入嚟咧就嚟到我哋主人套間啦。咁主人套間咧我哋入門口右手邊呢邊就係佢主人嘅套廁啦。我哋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一個智能馬桶喺度，都非常之唔錯咁佢呢間房嘅特點咧，就係佢呢邊係兩邊飄窗，兩邊採光嘅。因為另外一個飄窗喺邊咧，就喺呢個位置其實佢呢個衣櫃咧，佢呢度係一個飄窗位置，呢度係個飄窗位置所以佢利用咗呢邊嘅飄窗咧，做咗呢個衣櫃嘅位置，就慳咗我哋唔使佔用我哋腳下嘅位置再去做一個衣櫃噶啦所以咁樣都係比較好嘅咁呢個面積咧就大概有13個平方噶啦放咗一張係 K size 嘅一個床啦咁呢邊嘅一個採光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唔錯係啦。咁呢套單位就睇完啦。最緊要咧同大家今次過嚟咧係呢個價錢嘅問題因為之前我哋睇呢套單位咧，佢嘅一個高樓層大概嗰時報嘅係一個20樓嘅一個價錢，去到325萬嘅。咁其實咧依家就剩得一啲係比較優惠嘅樓層啦。咁如果大家對樓層唔係話要求非常之高唔要求話好高我要睇海景要睇山景嘅話咧，如果你揀一啲比較性價比高嘅樓層，佢呢套單位咧可以做到270萬，接翻嚟嘅單價咧可以做到2萬9咁樣嘅單價，非常之難得。因為喺我哋成個呢個中海環宇天下啦依家佢從開盤到依家咧係未賣過咁低嘅價錢嘅，以往都係要去到3萬43萬7咁樣嘅價錢，所以咧今次都係要趁呢個機會啦，即係要降價即係促銷將呢啲比較低少少嘅樓層全部賣晒出去，所以先可以做到咁低嘅價錢。OK， 我哋依家咧再去帶大家睇一睇114平方嘅呢個戶型。咁我哋依家最後就嚟到佢114平方嘅呢個戶型咁其實呢個戶型咧都好搶手。如果稍為買到高少少嘅樓層咧，我哋係可以望到澳門塔、望到海景嘅位置非常之靚嘅。咁呢個戶型嚟講咧，實用都係比較好嘅。室內面積咧有107個平方，94% 嘅使用率。我哋都係從門口呢邊同大家介紹一下一樣嘅大門交標啦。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呢邊就有一個2.3米長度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儲物嘅空間都好多，全身鏡都有嘅。咁我哋喺左手邊嘅呢個位置，咁呢邊就有一個廚房啦。咁其實講真嘅，對於一個4房單位嚟講咧，呢個廚房就唔算乜特別大嘅，只能夠容納到3個人左右啦。特別係咧之前阿 Ben 帶一啲客戶過嚟睇，或者係已經幫阿 Ben 買咗嘅客戶佢哋已經係將呢個 island 嘅位置移咗出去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係一個摺疊式嘅兩邊嘅趟門。咁如果我哋關門要伸手過去，呢邊就會硬住嘅。開門咧都係會形成咁樣嘅情況，所以咧佢哋就將呢個 island 嘅位置移到出邊呢邊
因為咧我哋可以睇到其實佢呢個餐邊嘅位置咧係好闊嘅，呢邊有一個60公分咁厚嘅餐邊櫃咁所以佢呢邊嘅地方完全係足夠將呢個 island 移出嚟咁樣會更加之舒暢嘅。咁未來雪櫃嘅位置咧就擺放喺呢度隱藏式嘅雪櫃咁佢呢邊嘅膠標咧一樣都係上下嘅櫃全部做好啦，西門子嘅3件套頭頂咧依然都係少咗個涼把未來我哋收咗樓可以喺呢邊裝翻個涼把就 OK 噶啦。咁佢呢邊嘅一個客廳嘅開間咧，方方正正4米嘅闊度咁其實4米嘅闊度咧夠唔夠咧？中規中矩啦，都唔會話特別之窄都足夠嘅。咁如果唔足夠嘅話咧，佢呢邊都顯示出嚟呢一面牆咧係可以完全揼咗佢咁嗰邊個房間嘅闊度咧就2.3米嘅，咁揼咗佢咧呢個廳就有6.3米噶啦咁樣都係比較舒適嘅。OK， 咁從我哋嘅廚房嚟到我哋窗邊咧呢個進深咧就有8.1米嘅進深啦。咁一個加長版嘅陽台，咁佢圖紙上邊咧呢個位置就有1.4米闊度嘅陽台都係一個半贈送嘅狀態。咁佢就將我哋洗衣機乾衣機就放喺呢個位置噶啦未來咧可以晾啲衫喺呢個位置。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窗景就朝翻我哋南向偏東嘅位置買到高少少嘅樓層就可以睇到海景嘅。依家我哋入休息區睇一睇。咁休息區，首先我哋睇到呢間房咧，就係一個2.3米嘅一個闊度啦，深度都係比較好嘅。咁佢呢邊嘅面積咧有10個平方左右咁然之後再睇到客廁嘅位置，咁客廁睇到嘅基本上都係膠標嚟嘅。佢做嘅品質中海都係做得唔錯。咁呢邊咧仲有間房，呢間房咧就會細少少大概就8個平方度啦。都有一半係按照陽台佈建嘅，所以都有贈送面積。基本上每間房都有贈送面積，包括呢間房啦。咁入到嚟咧，佢呢邊咧就冇呢個飄窗位置實實在在俾到我哋腳下用嘅面積。咁呢間房咧有12個平方度啦，咁可以擺翻一張係 K size， 我覺得都 OK 嘅。咁其實可以睇到呢個空間都係比較闊。呢邊咧預留一個放衣櫃嘅位置係啦。最後一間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仲好好咁樣，佢有一個嵌入去嘅位置，就方便我哋自己做翻個櫃啦。咁雖然呢個櫃唔係膠標咁其實做呢個櫃咧都唔使話花好多錢。咁儲物嘅空間都係比較足嘅，因為佢呢邊係好深嘅，大家可以睇到成條手臂係可以伸入去嘅。咁從呢個門口入嚟咧，就係嚟到我哋主人房噶啦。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稍微細少少嘅飄窗啦，可以放啲展示物喺呢邊啦。咁可以睇一睇呢邊嘅套廁。咁呢個套廁嘅好處咧就係門口佢唔使門對門啦，又唔使話對住我哋主人房嘅呢個床頭嘅位置係嘛。咁入到嚟我哋可以睇到，首先呢邊係有一個衣櫃嘅位置，好厚嘅衣櫃。咁呢個空間咧都有13個平方嚇。咁呢間主人房咧其實對於一啲好新嘅呢啲第4代嘅產品戶型嚟講咧就唔算話特別大。咁其實如果係對於114平方咧都係比較足夠噶啦，因為使用率已經係擺喺呢度嚇，94% 嘅使用率都係比較好嘅。OK， 咁呢邊嘅窗景咧每間房咧有3間房都係對翻我哋同樣一個朝向。咁114就睇完噶啦，就同大家講翻之前我哋過嚟拍呢個戶型嗰時候咧，就直接去到實體樓上邊28F 呢邊去睇嘅。咁其實嗰時嗰個價錢咧就425萬咁。目前嚟講咧，就剩得一啲比較低少少嘅樓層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個戶型，中意呢個地段，中意咁樣嘅環境中海環宇天下呢邊呢啲商鋪各方面呢啲街道又比較企理，商鋪買又比較方便。中意呢個樓盤戶型咧，其實你可以買一啲比較低少少嘅呢啲樓層嚟講嘅話咧，佢嘅性價比係確實比較高嘅。例如呢一套啦，如果係一啲比較低少少嘅樓層，佢嘅單價係可以做到2.8萬咁樣嘅單價。咁總價咧就365萬，你就可以攞低呢套114平方嘅戶型噶啦。咁其實確實都唔錯下呢個價錢。OK， 咁如果大家都想喺中海呢邊趁住呢個最後嘅機會上車執落一套咧，可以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攞啲資料或者攞啲計價單嚟參考下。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